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終於 check in 晒酒店，搞掂晒啦。而家已經係夜晚7點半，咁我哋去揾嘢食先啦。我哋諗住去一間咧食牛脷嘅餐廳，叫做 Negishi 啊，喺酒店附近嘅。咁我哋今次酒店咧就住喺新宿，所以附近咧都好鬼多嘢，咁應該都會幾方便嘅。咁亦都正式展開我哋今次呢一個8日嘅東京箱根之旅啊！我哋出發。其實喺7月份嘅時候就去咗一個8日嘅日本之旅，如果有 follow 我 Facebook 或者 IG 嘅咧，都應該知道噶啦。咁今次行程除咗去東京一啲熱門嘅景點之外呢，最後幾日仲走咗去箱根嘅溫泉旅館住咗2晚。不過首先呢，就要多謝咗老婆，因為佢今次為咗安排呢個行程呢，不眠不休啊，玩乜睇乜食乜，基本上都係由佢安排，我只不過係跟鴨仔團咁跟嘅啫。走嘅當日就係坐加航嘅 AC01 航班由多倫多出發飛往日本嘅羽田機場。我哋多倫多人算幸福，因為可以直飛羽田。咁去過日本嘅話，都會知道羽田係近東京好多啦。就算你坐車，除咗慳錢之外，都慳翻唔少時間啊嘛，係咪？不過其實最正呢，就係喺日本等行李嘅時候，竟然撞到觀眾，希望佢哋都玩得開心啲啦。咁嚟緊有幾條片呢，都會同今個 trip 有關噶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下，同埋會用一個 vlog 嘅形式去拍攝。咁有啲嘢就可能會講得深入啲，而有一啲呢，就可能輕輕帶過就算噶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咁我哋就由抵達嗰一日開始講翻啦。由羽田機場入返東京市區呢，其實就非常之方便，好多人都會選擇坐地鐵嘅，因為價錢比較平。但係唯一嘅問題就係好多時都要轉車啦，而另外就係好大機會你要稱住啲行李行樓梯。咁所以我哋兩個就選擇咗坐呢一個機場嘅特快巴士，即係 Airport Limousine Bus， 只不過係貴幾百yen一個人，仲要可以唔使轉車去到酒店門口。我諗我哋呢個決定咧應該都冇乜錯噶啦。總之佢機場嗰啲指示牌呢，全部都係有英文噶啦，咁大家自己選擇坐咩車，你跟住啲牌行都唔會蕩失路嘅。酒店方面呢，就問咗啲朋友嘅意見，亦都自己做過下啲資料搜集啦。咁最後就因為價錢、地點同埋其他因素嘅關係呢，就選擇咗呢一間 Hotel Sunrise Plaza。5分鐘嘅步行路程呢，就已經去得到新宿嘅 JR 火車站。但係同時間又唔會話黐住歌舞伎町啊，或者係啲大街，所以可以話係靜中大旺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而房嘅 size， 我哋今次住佢最細嗰個房型呢，都有成140尺，咁其實都唔算太細噶啦。我哋7月份去嘅時候呢，圍到一晚大概係200零蚊加幣，就已經係加埋2個人嘅自助早餐，咁其實價錢呢都真係算唔錯噶啦，我覺得。咁 anyways， 我哋出去食飯啦。首先利申咗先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唔識日文嘅，如果我啲發音唔準啊，各方面呢，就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啊。咁今晚第一餐呢，就選擇咗食呢一個炭燒牛脷，我哋去呢一個係一個連鎖店嚟嘅，又係嗰啲幾十間鋪頭嗰啲呢，個名就叫做 Negishi 啊，同埋所有餐廳景點嗰啲地址電話嗰啲呢，我會盡量擺晒喺下邊嘅 info box 俾大家參考噶啦。雖然有英文餐牌，但係選擇實在太多，同埋我哋啱啱落機呢，其實個人暈暈頓頓都唔係好醒實，咁就嗌咗2份牛脷定食，一個薄切，一個厚切。厚切呢一個呢 suppose 係一個高級牛脷嚟嘅，所以價錢係貴啲嘅。咁定食一份係由1000零yen去到2000零yen不等啦，都會包咗一個生磨嘅山藥蓉，一個薏米飯，一個牛尾清湯，同埋一啲植物即係葉菜咁樣嘅。個湯呢都真係幾清嘅，咁有少少淡淡嘅牛味，基本上就係咁樣噶啦。
日本山藥再磨成蓉，味道呢基本上就係麵豉味嚟嘅，因為本身山藥係冇乜味噶嘛。但係我就真係唔中意食呢啲咁孱嘅嘢嘅，所以我從來都唔食秋葵就係咁解啦。不過營養價值好高啊，所以中唔中意呢就你自己試過先知啦。薏米撈飯，咁薏米嘅份量其實就好少嘅啫，同埋佢呢度主張呢，全部嘢都係日本自己種植嘅，飯嘅軟硬適中，咁就可能加咗薏米嘅關係呢，所以食落去就冇話你一般食日本原米嗰種咁黏嘅感覺嘅。牛脷就嗌咗一份薄一份厚，薄嘅呢就係鹽燒，厚嘅呢就係麵豉。鋪頭佢哋話除去所有下欄位之後呢，基本上一條牛脷係用到34%嘅啫，而佢哋淨係會攞近後邊嗰個位嚟到做厚切，所以呢厚切係貴啲就咁解啦。始終可能啱啱落機呢，即個口寡寡，所以呢食咩都好似冇味咁。但係我自己始終都係中意厚切牛脷嗰個口感呢，真係冇得頂。咁第一晚啦，食完飯喺附近逛多一陣呢，都返咗酒店休息啦。第二朝瞓醒先至再衝過。The next day。我哋今日嘅行程主要就會喺淺草區嗰一邊。咁出發之前呢，首先去火車站買咗我哋張西瓜卡先。西瓜卡或者 Passmo 呢，其實就即係等於我哋香港人嘅八達通啦。咁其實兩張卡呢係冇分別嘅，只不過係唔同公司出嘅啫。不過因為全球晶片短缺嘅問題呢，喺今年嘅8月2號，佢哋已經宣布暫停發售呢兩種卡噶啦。咁到而家都冇一個確實嘅日子呢，幾時先會開始賣翻嘅。如果你係嚟旅行嘅話呢，你就可以選擇買佢嗰張遊客卡啦，係紅色嘅。咁你到埗嘅時候就可以喺機場嗰度買，一人限買一張，有效日期係28日。再唔係嘅話呢，你可以買一啲火車套票啦，買咗之後就可以喺限期入邊任坐嘅。而我點解會買西瓜卡 instead of 套票呢？因為我工作關係啦，咁我第時都仲會有機會翻嚟日本噶嘛，所以對我嚟講呢，西瓜卡係比較實用啲。頭先講過，我哋今日會喺淺草區呢一邊行玩食睇，咁我哋第一站就梗係要去咗淺草寺先啦。而家係朝頭早嘅10點到，咁其實應該都開始多人噶啦。睇下你本身自己住邊一區呢，其實好多交通工具都去到噶啦。咁我哋由新宿嗰邊去呢，就選擇咗坐地鐵，轉咗一次車，咁大概成個車程連埋行路係35分鐘左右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打算要喺東京入邊坐火車坐地鐵嘅話呢，我絕對建議大家用呢一個 Google Map， 因為 Google Map 呢，佢會將每一樣嘢都列明得好清楚，譬如話邊一條線、邊一個站上車、坐第幾卡、喺邊一個出口度出，係非常之清楚。所以我哋今次呢一個 trip 呢，都係全靠佢嘅啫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而家雖然係朝頭早10點幾，但係其實門口呢已經聚集咗好大班人喺度打卡噶啦，同埋門口呢會有一班拉人力車嘅後生仔嘅，佢哋全部黑黑實實好大隻嘅，好多時佢哋仲會 offer 同你影相添嘅，但係呢，影完相之後呢，佢哋就通常會氹你，即係坐一轉人力車。咁當然你可以唔坐嘅，但係你就要同佢解釋或者要同佢講咯。如果你唔想同佢丟嘅，咁你咪自己影翻自拍就算啦，係咪？除咗頭先門口嗰個風雷神門之外呢，呢一條重建細通其實都好出名嘅，因為你一定要經過去先至去到淺草寺嘅。呢度其實主要係賣一啲手信啊，一啲傳統嘅日式食品啊。最出名嘅就係一啲叫人形燒呢，其實即係一啲公仔型嘅紅豆燒餅。咁經過呢條重建細通之後，就會入到真真正正嘅淺草寺。如果入到去之後，你想祈福求籤嘅話呢，都有個次序嘅。首先你就要去咗水池嗰邊洗手，洗呢就要先洗你嘅左手，跟住就你嘅右手，跟住再啷埋個口。跟住呢，再去香爐等嗰度呢，用嗰啲煙去淨化你自己嘅心靈同埋腦袋啦。跟住你就可以去個寺面前嗰度投個硬幣祈福啦。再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去下邊嗰啲自助求籤區，100yen一支籤，咁你自己誠心求翻支靚籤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記得求埋一個平安符啊。其實嚟淺草寺呢，都分開3類人嘅。第一類呢，就係你會朝頭早6點鐘就供過嚟，咁就可以睇啲和尚佢哋敲鐘讀經做法事。第二類呢，就好似我哋咁，10點鐘鬆啲過到嚟就避開嗰啲人潮，但係就冇咩話特別嘅目的嘅，純粹係嚟睇下個寺參觀下嘅啫。第三類呢，就係會夜晚入黑之後先至嚟，因為夜晚呢一度會開晒燈，咁個環境呢會完全唔同，咁你就可以喺度打張靚卡啦，同埋到時冇乜人，咁你影出嚟啲相呢就會靚啲咯。雖然話朝頭早10點幾啊，但係連埋濕度呢已經有成30幾度啦。撞啱伊藤園呢喺度免費贈茶，梗係要飲翻杯啦。如果唔係真係冇力繼續行。離開淺草寺呢，我哋就選擇咗行呢一條唔知係轉法定係全法丸通啦。
咁其實都係另外一條購物街嚟嘅，裏邊有好多商鋪買手信、買嘢食啦。有一檔呢，聽講話係賣呢一個炸嘅黑毛和牛肉餅啊，聽到都流晒口水。我哋即刻過去睇下啦。我諗好多其他嘅影片都講過噶啦，但係呢，我哋喺日本掃街呢，係真係要比較尊重翻人哋嘅文化。如果你喺條街度揸住啲嘢一路行一路食一路飲呢，其實喺日本人嘅眼中呢，你係唔禮貌嘅。通常你買呢啲街邊嘢食呢，側邊都會有一個指定嘅地方俾你去食嘅，咁你就喺嗰度乖乖地食完抌咗啲垃圾之後呢，先至好行開。話晒我哋去人哋嘅地方，尊重翻人哋嘅文化，其實都應該嘅。呢一個炸牛肉餅呢，佢係新鮮一路炸出嚟，所以拎上手係熱辣辣，同埋入邊啲黑毛和牛肉碎，再加埋啲洋葱啊、蒜蓉調味呢，係非常之正，好鬆化啦，好香口啦。雖然而家天氣咁熱，個肉餅又咁熱，但係呢都仲係好正。咁食完又行下消化下啦，我哋繼續向晴空塔嘅方向出發。但係咪先，途中呢要整翻杯抹茶雪糕啊！因為呢一間鋪頭佢出名就係乜嘢呢？佢啲抹茶雪糕嘅濃度呢係由1至7度，1就最淡，7就最濃。咁我哋今日呢就買咗一個 double scoop 嘅杯，一個就係6號濃度嘅抹茶雪糕，另外一個就係開支叉嘅一個烘焙咗嘅綠茶雪糕。咁講咗個雪糕本身先，係好奶香味，好重，好軟綿綿，好好食嘅。抹茶味道方面呢，我以為6號呢會好苦澀，係開始有少少嗰種澀味噶啦，但係呢，都仲係好容易接受到嘅。咁所以我諗就算真係去到7號呢，應該都唔會話好難買到入口。反而1號呢，就可能其實食落會冇乜抹茶味添。而個 Hoji 叉呢，就多咗一個烘焙嘅香味落去啦，咁所以係另一種風味。兩個各有各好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繼續向住晴空塔嘅方向出發。又咪先，咁嚟到日本冇理由唔食翻一轉回轉壽司㗎。我哋今次揀嚟呢一間 Kura 呢，就唔係因為佢質素好啊，純粹係想睇下有冇機會贏嗰隻扭蛋嘅啫。而我哋今次選擇咗去嘅呢，就係押上站隔離嗰間2層樓高嘅 Kura Global Flagship Store 啊，佢哋嘅旗艦店啊，都真係幾大㗎，2層樓高，同埋你睇下門口嗰部扭蛋機幾犀利。咁上下2層呢，其實都係叫做分開經營嘅，因為你喺上邊攞飛就喺上邊等，下邊攞飛就喺下邊等。但係2層樓呢，其實冇分別嘅。回轉壽司就當然可以攞回轉帶上邊嗰啲啦，但係通常呢都冇乜人攞噶啦，咁呢只會越擺越核突嘅啫。所以好多時呢，反而啲人就會選擇喺你自己嗰個 iPad 嗰度單點。而我哋基本上今餐呢係冇一樣嘢係喺嗰條帶度攞落嚟，因為你如果分開叫嘅話呢，第一就係多啲選擇啦，同埋會多一啲比較高級少少嘅壽司啦。另外就叫做會係新鮮整俾你啦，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係比較 popular 嗰啲呢，佢哋入邊都可能一路係咁整噶啦。咁壽司質素就一般啦，啲嘢都算係新鮮嘅。講真，8零yen一碟起，咁其實都唔可以要求太高啦。最貴嗰啲都係200-300yen一碟。不過我嚟呢度呢，主要就係為咗玩佢嗰個扭蛋機嘅啫。每食夠5碟呢，就有1次機會去贏扭蛋嘅啦。咁平價壽司店裏邊都有一啲貴少少嘅，譬如話好似呢啲蟹肉啊、海鮮多過海膽嘅海膽海鮮壽司啦，瘦到冇朋友嘅拖羅啦，同埋呢啲都算幾靚仔嘅三文 belly 啊，即係三文腩。咁以下落嚟呢啲片段呢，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千祈唔好為咗玩遊戲嚟食壽司。我食咗15碟，15碟即係可以玩3次啦。咁大家睇下有咩後果啦。哦，衰咗。又衰咗。再考啦，再考啦，跟住。Oh no, no. Oh no, oh no. Looks like I'm going to lose. Oh, I lost. 推保啊佢。輸咗。又輸，有冇搞錯？我已經證實咗 Kura 係唔愛我噶啦，有咩理由3次機會都贏唔到一隻扭蛋嘅？唯有繼續行去 Tokyo Skytree 呢個晴空塔啦。日本嘅鼎泰豐竟然係排晒隊嘅，厲害厲害厲害！好嘢，終於行到啦。咁呢啲塔呢，通常都唔使嘥錢上去噶啦，指定動作就係企喺塔底嗰度45度角向後咬腰，跟住向上望。
冇錯啊，行完又食過啦。今晚我哋嚟食烏冬，呢度其實最出名呢係一個擔擔烏冬，即係擔擔麵湯底嘅烏冬啦。但係我同我老婆兩個都冇食到嘅，因為佢唔食辣，我就唔知點解好似唔係好想食，咁我就選擇咗第二個湯底。我哋今日嚟呢間呢就係東急 Plaza 嘅分店啊，入邊都幾大幾靚嘅。我都未試過食烏冬嘅地方呢咁高級，播晒嗰啲 jazz 嘅音樂，成間又有黑掹掹，好鬼好情調嘅，好搞笑嘅感覺。咁落單又係自己嚟嘅，都幾多唔同嘅花款。另外呢，加底係唔需要錢嘅，你可以最多加到3底都唔需要加錢嘅。老婆就嗌咗一個蕎麥麵形式嘅天婦羅凍烏冬，我就嗌咗一個鴨胸湯烏冬，而我哋兩個呢都係嗌咗1份半嘅麵份量。呢度另外一個特色就係隻碗大得非常之誇張嘅，你睇下對比起我隻拳頭。咁講翻碗麵啦，我個鴨胸烏冬呢，你就見到係一片片嘅鴨肉啦，係熟晒嘅。咁另外仲有啲豬肉丸，跟住1個半份量嘅麵呢，其實都幾大，我都係啱啱好食得晒啫。而啲烏冬麵咬落去都幾煙韌，幾香麥香味嘅，即係都係唔錯嘅。咁都冇辜負佢一間烏冬專門店嘅名譽嘅。咁食完嘢又行下啦，我哋去睇睇東京嘅夜景咧。今晚呢，我哋就去一個免費嘅景點，就係呢一個 Tokyo Metropolitan Government Building， 係一個政府嘅大樓嚟嘅，樓高45層，咁就免費上去嘅。咁因為係政府大樓嘅關係啦，所以你上去之前呢，都會有一個保安嚟睇一睇你嗰啲袋嘅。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合作咁就 OK。佢都係睇一睇嘅啫。日本始終都係處於地震帶，所以高樓大廈咧真係唔多。45層樓咧已經係好似感覺係非常之高，因為你都已經可以望晒成個東京嘅夜景。如果你喺香港嘅話，住嘅樓都唔止45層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睇住呢一個好多紅燈閃下嘅東京夜景呢，我哋就完結咗第2晚。咁下一次呢，我哋就會帶你去睇另一個45樓嘅景點，嗰個就要俾錢嘅。如果想知道喺邊度，就密切留意下一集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